我同 U Star 咧就同 Crystal 比較熟啦。因為佢都好好人啦，好 nice 啦，但係佢其實好女仔嘅，即係咧我哋去食糖水，佢會食啲士多啤梨冰，再加埋棉花糖咁樣嘅，所以咧你就唔好睇佢好似好 man 咁樣。即係其實佢係點樣？其實佢好可愛㗎。OK，咁有冇話啊？呢個今次咁多個人啦，即係你識咗都19位朋友啦。咁有冇話邊一個你覺得話最 charming 最靚仔？最靚仔啊！我覺得20號都幾好嘅。咩名啊Simpson。Simpson。因為咧佢好大隻啦，同埋佢個樣又 OK 啦，咁所以我覺得佢比較突出咯。佢好中意搞爛 gag 㗎喎，係咪？係啊，所以好啱傾㗎都。OK，好啊。